度最出名、全世界最好味嘅叉燒就喺度啦。一個黑豆，一個蓮藕雞腳，所以其實係入口即溶，好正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又係我的神，今日我就嚟咗馬來西亞嘅吉隆坡。杜汶澤曾經喺節目講過嘅叉燒養家來，呢間鋪頭大約10點開門，大約9點半呢，我就喺酒店 grab 過嚟啦。大概喺2019年嘅時候，即係大約係呢個反送中事件嘅之前啦，我就嚟吉隆坡食過一次，但嗰次之後又真係好難忘。大家見我平時拍燒味嘅時候，成日講肥叉，用五花腩整嘅叉燒呢，就絕對係肥叉。鏡頭面前嗰個呢，就係我個 friend 阿楊啦。今次佢第一次嚟馬來西亞，作為老友就要帶佢食下好嘢。話說喺5年前啊，我同我老婆專登過嚟食嗰陣，大約係12點1點左右啦，基本上係座無虛席。同埋佢係唔會做晚市嘅，大約5點呢，佢就收工噶啦，所以早啲嚟呢，就冇乜人流啊，就有着數。一個黑豆，一個蓮藕雞腳。最出名唔係湯嘅，但係都飲下湯。蓮藕雞腳、花生之後瘦肉，佢嘅燉湯都係唔錯，成個湯都好鮮甜，感覺湯水已經係吸收晒湯渣嘅營養。哇！好，唔該你。最撚正嘅叉燒喺度，呢個又冇筷子嘅，得叉嘅啫。哇！呢個最撚肥嘅，全世界最好食嘅叉燒。究竟可唔可以達到全世界最好食呢？喺我嘅世界，佢係 No.1， 擺到落口真係入口即化。因為佢夠肥啊，所以其實係入口即溶，好正。邊呢，全部都窿邊嘅。除咗叉燒之外，我仲試埋佢哋嘅燒肉，都係好高嘅水準。呢個就係呢度出品嘅燒肉啦，應該唔會夠叉燒出色噶啦，但係我估應該都唔錯嘅，好好食，因為佢脂肪好均勻啊。係咪個皮？係啊，個皮好脆，好脆，同埋佢係脆得嚟，佢係好軟熟嘅，佢唔係硬。下次我嚟吉隆坡，我都唔知幾多年之後。如果下次真係要嚟吉隆坡呢，我都會再嚟嘅。大家如果有機會嚟吉隆坡嘅話呢，我十分推介大家嚟試。好啦，今集就嚟到呢度。未訂閱嘅朋友記得幫我訂閱，或者俾個 like 支持下我。歡迎大家 follow 埋我 IG， 記住千祈唔好飛廣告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